大表我天啊！咁今日應該做到7點鐘到啦。咁啊，做完今日嘅節目啦，可能7至8節啦。尋日啊，做咗，其實冇咩新聞，好間做，即係而家嘅心態放鬆咗。咁翻到香港咧，真係嘅，每日4條片，朝頭早1節或者2節嘅香港最新聞，夜晚一個大片唔收聲咁。令到自己嘅人咧比較輕鬆啲，咁星期六日咧仲可以唔翻網台，遲啲啦咁。咁當然啦，台灣就嚟大選，咁咧睇唔到台灣國內好緊張，即係台灣島內咧叫哎呀政治正確，島內唔係好緊張，咁好多人心目中都有把尺，但係你見到蔡英文怯攘自重。咁樣你就明白噶啦，即係話美國佬話乜，我哋咪乜咯。最緊要美國佬岌頭頂住頂住射住射住，咁就完噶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所以你都睇到台灣用國家安全會議秘書長顧立雄透露。為確保中國大陸唔會取得台灣重要產業嘅核心關鍵技術，台灣將喺年底前公告生效一份核心關鍵技術嘅清單，到時政府將能夠有效管制喺呢啲領域投資、人力營運同埋技術轉移呢啲產業，包括半導體即係晶片行業、農業、航天同埋資通科技。即係國家安全擺出嚟，咁就死啦！事實上，過去呢20年裏邊，中國嘅發展得力於台灣，無論係養殖技術，譬如好似養鰻魚，其實技術係嚟自日本轉去台灣，台灣再轉翻去嘅。譬如講一啲石斑魚，即係深海龍躉啊，或者呢啲技術，以前係做唔到嘅。咁結果又係台灣人，即係當日啊，睇到個錢，哇！喺美國咁唔係中國咁大嘅市場喎，就翻去投資，呢個係即係翻去投資跟住成。但係個問題亦都出現咗，就係呢啲技術，當中國一成型嘅話，佢就會將你連根拔起，即係話你台灣人就一啲運行都冇，即時叫你收檔。呢個就係。短視嘅問題，即係好多見到中國市場屙嚟屙嚟，但係連個技術都俾埋你，亦即係等於金鑽菠蘿，即係話金鑽鳳梨呢啲咁嘅生果技術咧，其實中國好差嚇。而家中國嘅水果，無論係水蜜桃啦，係嘛，無石嘅水蜜桃已經可以去到日本嘅水蜜桃5-6成啦，同北京水蜜桃已經係兩件事嚟噶啦。咁唔單止好似鳳梨啦，即係台灣技術啦，嚇呢啲都係。譬如好似而家嗰啲叫做我哋叫做咩啊？咩青提啊？即係日本嗰只叫做咩青提？唉，噏到口唇邊嚇咩印車提，即係青提。其實都係日本人跟住韓國人，而家大陸都有嘅。而家好似果欄咁啦，大概賣68蚊扎到啦嚇，但係已經有能力挑戰緊你。咁對於高科技亦都係，譬如好似當日比亞迪能夠發展呢個電動車，得力於富士康嚇。好多嘅產業都係，甚至你所謂嘅中興、中芯、華為主要研發晶片嘅人員，其實就係台灣人，幫助咗中國好大。咁結果台灣嚟到生死存亡，因為最近一個華為麒麟9000晶片，佢裏邊亦都牽涉咗台灣4間工廠協助華為。啊，生產或者建設呢啲，所以開始明白，即係如果再唔係咁樣嘅話，台灣就會成為咗中共最主要嘅高科技來源。
所以今時今日在各方面去打擊你，實際上台灣這些是出色的農業，已經可以拍得住日本的了。台灣第二高科技也是，你看看 F-35 的戰機，很多的零件其實是日本，不是台灣製造的，甚至那個即是說戰機那個彈射器，即是你未見到我們看飛機，哇一被擊落，跟住那個機師一拉個掣，成個連埋個座位彈射出嚟。其實嗰個彈射就係台灣人發明嘅。呢個台灣人發明呢間工廠，實際得個百幾人嘅啫。但係佢哋就成為咗全世界安全最重要嘅一環空軍。今時今日一落閘，咁嘅話係守得到嘅話，對大陸嘅打擊好大，因為大家明白山長水遠，美國佬佢限制你，你寄船運各樣嘢，而根本上大陸好多係經過小三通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做過貨運，你就明噶啦。金門、福建、廈門啲地方，其實每一日都走私緊，尤其金門添，每一日都走私緊。無論是食的、用的、高科技的，最直接的就是由那裡過去。如果台灣真真正正認清楚，然後封殺這些這的運輸途徑，以及限制工廠出售高科技給中國的話，中國真的頭都大。節目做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 追蹤 share 訂閱科金睇廣告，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比賽，大飛往天下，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